Hello，大家好啊！歡迎入翻嚟早早審嘅 channel 啊，好開心啊！卒之整咗我人生第一個包櫃，可以有一個新嘅拍 YouTube 嘅角落同大家分享啊！今日咧會有配貨好物啦，超實用零配可以出到嘅袋，最後咧會有好物分享。呢一個咧就係我講嘅配貨好物啦。嗱，呢一個咧其實係嗰啲即係類似飯盒包嗰啲 friend 啊，即係好似一啲化妝袋咁樣樣嘅。咁其實而家咧都係現時係可以買到㗎，好常見，甚至乎連官網都可以買到嘅。咁呢個袋咧你見到啦，我俾一條帶佢，然後咧勾住咗喺兩邊。咁呢個袋咧其實係可以即係帶出街啊，孭上身。嗱，我呢個長度咧就有啲短啦，咁樣孭咗上身就有啲短啦。咁你可以配條長啲嘅帶咧，其實係可以孭上身嘅。咁咧呢個長度嘅帶咧，咁係可以咁樣單肩孭啦。同埋佢真係好輕㗎，而且你見到咧佢好即係好襟咯，即係好襟擺到嘢啦。我諗擺兩個電話啊，擺埋啲化妝品啊、車匙啊、紙巾啊，即係分分鐘好細把嘅遮啊，或者小水杯啊都可以擺到。咁其實你可以可以揀加肩帶啦，或者係可以加手抽帶都得嘅。手抽帶咧其實都好靚㗎。咁你手抽帶咧就可以咁樣扣住喺個手腕嗰度，即係抽住。呢個袋如果我冇唔係袋，我已經當咗佢係袋。咁呢一個咁樣嘅類似化妝袋啦嚇。我記得我買嘅時候咧係4900蚊，官網有3個唔同嘅 size 可以揀。我買咧就係最右手邊嗰個 size 啦。咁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即係如果佢係可以配貨即係嚟計嘅話咧，我覺得佢係好實用咯，同埋亦都可以當一個袋用咯。咁有時譬如你唔想咁隆重嘅話，想 casual 啲嘅話，同埋呢個色咧都係幾好襯嘅。呢個就係我講嗰個係被世人忽略咗嘅包包啊，真係超實用咯。原來佢係可以裝到好鬼死多嘢嘅，你唔好睇佢細個啦，咁係勁方便啦。攞佢嚟同Constant 19去對比嘅話咧，你係唔會估到呢一個腰包豬鼻嘅腰包，其實係可以放得晒 Constant 19嘅所有嘢都可以放得晒喺入邊。我唔知點解係零配可以買到佢咯，絕對唔係因為我嘅 profile，因為當日咧係呢個袋係真係零配嘅，即係就算你任何一個冇買嘢，即係冇買過嘢嘅新 account 都好啦，佢都係零配嘅，因為零配嘅袋咧，其實只要佢show 咗出嚟咧，係冇寫到 display only 咧，你就已經係可以零配去買噶啦。其實我唔係第一次見到呢一個袋有得買噶啦，唔係第一次。咁但係之前因為咧嗰啲顏色咧係冇一隻即係冇一隻打動到我咯，冇一隻覺得咦點解突然之間好似呢個袋咁靚咁樣嘅，冇咯。因為我之前見到嘅咧就係我有見過粉紅色啦，有見過高 color 啦，高 color 都幾常見，但唔知點解咧呢個袋咧，我覺得佢高 color 係唔襯呢一個袋咯，即係因為高 color 個顏色咧係比較 classic 噶嘛，即係比較經典款，但係呢個袋咧係比較好似好 casual 咁樣，所以我覺得 match 落去咧就唔係我自己中意嘅嗰種路線咯。咁但係呢一個袋咧，當日咧我係喺個 display 度見到佢，跟住我咦？點解呢個袋突然之間咁靚嘅？因為呢一隻咧其實係今年嘅新色嚟嘅。呢一隻咧叫做木偶灰，咁其實佢係好淺嘅灰色啦，淺灰色、灰白色咁樣啦。咁跟住我就覺得哇，呢個袋幾好睇喎！咁我就叫 SA 就我想試下，即係我想試下孭下呢個袋。點知咧我一孭咗上身，除唔翻落嚟咯，黐住咗，除唔翻，真係覺得中意喎。咁呢個袋嘅價錢咧係35,800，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35,800啦。我覺得佢嗰個長度同埋佢嗰個設計咧係好特別㗎。咁佢啱啱好咧帶咗上去咧，其實就係喺呢一個位嘅。咁我覺得佢係 casual 得嚟，又幾型啦。跟住呢度咧又有一個豬鼻扣啦。咁入邊咧係就係我頭先所講啦，放到晒 Constant 19，你塞晒所有嘢，譬如係放到嘅。咁入邊嗰個間隔咧都好簡單嘅，就咁裏邊咧係得一層咯。咁其實呢個袋咧，除咗直接咁樣孭上身之外咧，仲有幾個孭法嘅。咁條帶咧有得較長短啦。咁佢除咗可以咁樣孭之外咧，咁佢仲可以單肩
咁樣孭啦，咁樣孭我都覺得好睇嘅喎。係啦，咁樣單肩啦，即係佢有少少似好似孭個小背囊咁樣，但係咧就一個膊頭咁樣孭住咯。咁然後咧就唔使講啦，仲有一個佢都講得係即係豬鼻腰包咁啊，梗係可以做腰包啦。同埋咧呢度咧，我覺得佢好有設計感啊！嗱，你哋睇下，咁樣打開，跟住擰一擰個扣係咁噶，跟住然後呢度咧就可以拎條帶出嚟嘅。嗱，腰包。腰包就咁啦，要較短翻啲嗰個帶啦。不過而家唔較住啦，咁啊較翻短咧就可以做腰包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幾方便咯，即係呢個袋可以配一啲比較 casual 啲嘅場合啊，簡單啲嘅時候就可以用咯。就咁孭咗，跟住就好似即係可以解放雙手，兩手揈揈咁樣。仲有最近出咗新款嘅耳環同埋手鐲，我覺得嗰款咧係真係靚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哋都喜歡嘅話咧，佢都可以喺呢個配貨好物。Hermes 嘅分享咧就介紹完啦。如果你淨係想睇 Hermes 嘅分享咧，咁我就同你講拜拜啦。以下落嚟咧係好物推介啊！我想講，我真係估唔到。對上嗰兩集咧，我喺背後咧加咗一個好物分享，哇！我發現你哋好中意啊，咁所以嚟緊咧我都會盡量啦。如果真係我有啲咩手邊嘅好物分享咧，咁我都會同大家做分享。哇！對上嗰次咧，我就分享咗一個三態膠原啦，跟住你哋咧又係炸爆咗我 IG 啦，然後咧好開心咯，聽見你哋係食咗1個月咧就已經係好有效啦，即係個皮膚係感受到飽滿同埋緊緻啦。咁所以呢個我都即係覺得好喜悅咯，因為介紹咗俾你哋嘅嘢咧，你哋都喜歡。第一件好物咧，呢個係私心推介嚟㗎，外鼻體精華。科普一下大家啦，乜嘢係外鼻體啦？其實外鼻體咧，最近呢2-3年咧係好備受關注嘅。以往嚟講咧，係專針對做一啲抗衰老，即係皮膚嘅抗衰老咧。我諗大家都唔陌生啊，有聽過幹細胞啊，或者羊胎素啊等等。咁而外鼻體係咩嚟嘅咧？佢係細胞分泌出嚟嘅一啲傳遞信息嘅傳遞員啦，我咁樣形容啦。咁佢咧係好微細嘅，細到大概係得30至到200個 nanometer 咁細嘅啫。佢係帶住好多重要嘅信息啊， RNA 啊、DNA 啊等等啦，咁係可以令到嗰個皮膚修復啊、再生啊、調節嗰個皮膚嘅嗰個免疫力啊、抗衰老啊等等嘅功效嘅，直接同你嘅皮膚細胞溝通咗之後咧，你個皮膚細胞咧就會自己進行修復噶啦。Double X 嘅外鼻體係用咗雙重外鼻體啦，咁係瑞士嘅原材料啦。點解要雙重外鼻體咧？因為唔同嘅外鼻體咧，佢都可以有唔同嘅功效嘅。咁第一，用咗鎂嘅外鼻體，呢一個外鼻體咧係專針對做皮膚密度啦、抗衰老啦、皮膚緊緻度啦、彈性啦，同埋一啲重塑嗰個輪廓嘅。第二種嘅外鼻體咧，用乳酸嘅外鼻體，咁呢一種咧係現時咧比較新嘅一種嚟嘅。咁佢有一個咧可以幫你重建你嗰個皮膚嘅天然微生態啦，可以做到抑菌啦、抗炎啦。呢一個咧係針對泛紅、敏感、暗瘡、暗粒或者有炎症咧，都係非常之卓越嘅功效嘅。仲加咗一隻咧人體同源嘅彈性蛋白落去，就叫做 High Elastin A， 喺 lab 裏邊。以一個 DNA 工程將一個蛋白嘅氨基酸嘅排序係成個氨基酸嘅排序排翻一模一樣，而且我哋係做 4D 嘅排序 ，3D 即係立體啦，係咪？4D 係咩咧？4D 就係一個立體同另外一個立體之間嘅嗰個影響啊。咁呢一個咧就叫做協同作用，即係我哋係連 4D嘅立體咧都排埋出嚟，即係話連個密度都排埋出嚟。其實除此之外，仲加咗3隻好特別嘅保濕同埋再生嘅配方喺裏邊啦。其中有一隻咧，你哋都唔陌生噶啦，就係透明質酸。嗰隻透明質酸咧，其實有2個 size 嘅，一隻比較大少少嘅 size，但係另外一隻咧係值得一提嘅。另外一隻咧係好超細嘅分子，細到咧好似一啲氣泡紙咁細嘅分子嚟嘅。咁呢一隻咧，透明質酸咁細咧，係幫你嗰個皮膚最底嗰層地基咧去打好保濕嘅。咁其實成個產品嚟講咧，仲有好多好靚嘅成分喺裏邊啦。不過我即係呢啲就下山啦，即係唔想令到大家哇好似聽書咁樣咁悶啦。咁最後有一點咧，佢好重要嘅就係佢係完全冇防腐劑啦。咁而且咧係用100% 嘅純度嚟提煉嘅，100% 嘅純度，持續使用2個月咧已經可以增加皮膚嘅彈性20%，減少皺紋30%。
增強皮膚屏障45%，令到皮膚亮澤增加48%。而且呢個產品咧，專針對咧佢係唔係只係做一啲即時嘅保濕，佢係做中長線嘅保濕。咩叫中長線咧？好多時可能你哋會搽完啲產品覺得個皮膚好保濕，然後咧洗咗面之後咧又覺得都係好繃緊喎。咁但係呢個產品咧，你一路用落去，大概用到1至2個月咧，你會好感受到喺你未用呢個產品之前嘅比較係你皮膚比起以前個保濕度會大大咁樣提高。第二件好物推介咧係關於呢個外輪廓嘅，你哋有冇發現？哇！我成個外輪廓收咗好多咧，可以打多少少，但我想整佢打晒兩邊先再睇。你睇下而家呢邊戚咗上去，所以我咪就係好中意咁樣外框係咯，完全係俾你好似釘書機咁樣釘實咗。兩邊面幾大分別？呢邊係未做。呢邊係做咗，哇，係細細咗一個 size， 你睇呢度，開燈影仲明顯啊！你睇下，你睇下呢嚿肉已經係完全扼實咗啦。睇呢度，呢邊係未做，呢邊係好似掉咗出嚟咁樣。雖然我已經係瘦啦，但係一打完勁明顯啦。睇呢啲位 V 晒，你睇呢邊。雖然都係瘦嘅，但係真係要收呢嚿肉先，唔該。其實係因為上星期我做完之後，我喺 IG Story 嗰度分享咗啦，跟住你哋又炸我 IG， 問我邊度有得做啊！你哋竟然唔知道我係開美容院咁，所以唔緊要。Anyway， 我再分享多次啦。最後仲有一個好物推介，呢個真係一定要分享。呢個絕對唔係私心分享，呢個係真心分享。如果咧你哋有頭髮乾旱、開叉、唔夠絲滑嘅問題咧，我真係誠意推介你哋咧買呢一隻潘婷嘅髮心醇。咁試完咧，我上個月5月12號嘅時候咧，我就去染髮啦。咁染完之後咧，我就剪咗頭髮。咁嗰個髮型師咧，因為係第一次合作嘅，即第一次俾佢整頭啦。咁佢問我剪唔剪，我剪咯。咁我就話唔想剪短，剪少少咁樣。咁佢話咁不如幫你收啲 layer 咁樣。咁我好咯。咁我就唔知點解佢嗰個收啲 layer，咁我又喺度顧住撳電話，然後就同我剪到個頭髮好碎啊，碎到咧係即係好似好蓬鬆咁樣咯。因為佢剪到好碎啊嘛，所以飛起晒啦。咁跟住咧，我就買咗呢一隻髮心醇嚟試喎，買咗呢隻髮心醇。咁我自己覺得佢咧，基本上你用咗佢3、4次咧，已經有成個頭焗咗個好靚嘅油咁樣嘅功效。咁其實咧，佢就話1個星期咧，大概用2至3粒咁樣嘅。雖然佢話每次係用1粒，咁因為我咧只係用下半 part 嘅頭髮，咁所以咧我由頭3次咧我都係好乖，我每次用1粒，但我覺得好多啊。嗰個情況係多到咧，我覺得搽晒落去之後咧，成手都係，跟住搓嚟搓去咧，實在太多啦。咁你哋都知我潮州妹啦，又發作啦，係咪？咁我就覺得好浪費咯。咁於是咧，我每一次咧，我而家咧我就攞半粒，剩翻落嚟嗰半粒咧，我就會即係黐埋佢，然後咧我會揾個盒裝住佢咯。咁就留翻下一次用。咁我覺得用半粒都個效果係一樣嘅，誠意推介嘅好物分享。好啦，今集嘅內容又差唔多啦，多謝你哋一直支持我睇我嘅片，咁啊都係老規矩啦，中意睇我片嘅就記得訂閱我啦，喜歡呢條片可以俾個 like 我啦，如果真係想揾我嘅話咧，記得 IG 啦，因為我係比較常會回覆嘅平台嚟嘅 IG 咁樣咯，咁好啦，下次見啦，拜拜。